邊個係爸爸啊？呢個係爸爸。邊個係弟弟？呢個係弟弟。我的弟弟，我的爸爸，呢個係我的媽媽。好啦，呢個小朋友做緊乜嘢？佢玩沙。呢個小朋友做緊乜嘢？睇電視。呢個小朋友做緊乜嘢？踢波。呢個小朋友做緊乜嘢？玩玩具。問號全部都有做到，全部都可以吸引。咁吳俊軒，你同媽咪平時喺屋企玩咩啊？玩砌圖。哇！呢一個係一個好靚嘅手鏈，送畀媽咪嘅。咁要同媽咪講一聲乜嘢啊？我愛你。哇！我哋將3數字嘅動物油上顏色，3隻嘅動物油上顏色。呢度有3隻羊喎，我哋油上顏色。呢度有3隻鴨仔，油上顏色。牛仔要唔要油啊？唔使，牛仔得1隻。松鼠使唔使油啊？唔使，松鼠得1隻。雀仔使唔使油啊？唔使，雀仔有2隻。好，呢個小朋友執緊玩具，真係乖啦。呢個小朋友做緊咩啊？攞乜嘢？拖鞋畀爸爸，做得好。呢個小朋友做緊咩啊？幫媽咪揼骨，係好孩子。貼上好孩子嘅貼紙。好，將圓形嘅物品吸引。呢個係咪圓形啊？唔係。好，呢個小朋友搶玩具喎，開心定唔開心啊？係唔開心㗎。呢個小朋友排隊上滑梯，係好開心㗎。呢個小朋友錫佢一啖，係開心定唔開心啊？係開心㗎。呢個小朋友分享食物，開心定唔開心啊？係開心㗎。哇！喺隻碟上面畫一隻好好食嘅香蕉。我喜歡吃香蕉。我喜歡吃蘋果。我喜歡吃奇異果。我喜歡吃藍莓。好，排序咯喎，我哋睇一睇。呢個係士多啤梨，呢個係水果，呢個係士多啤梨，呢個係綠色嘅水果，呢個係士多啤梨，所以呢個係綠色嘅水果。呢個係紫色嘅提子，呢個係紅色嘅西瓜，呢個係紫色嘅提子，所以呢個係紅色嘅西瓜。呢個係黃色嘅菠蘿，呢個係橙色嘅柑，黃色嘅菠蘿，橙色嘅柑同黃色嘅菠蘿，一個一個間住㗎，呢個叫做排序，串成好美味嘅水果。呢條魚係小細細條嘅，呢條魚係大條嘅。小魚大魚，跟我多一次，小魚大魚，OK。哦，邊個小朋友做得唔啱呢？你睇下呢個小朋友，成張台都係飯，好污糟邋遢，做得唔啱，油上顏色。呢個小朋友食完飯抹嘴，做得好。
呢個小朋友邊食飯邊講嘢，啲口水吐到四周圍都係唔啱㗎，又上顏色。呢個小朋友食完飯自己執碗，係好孩子。呢個小朋友做緊咩啊？玩車車喎，食飯嗰陣一啲都唔乖，又上顏色。呢個小朋友乖乖地咁食飯，就唔使油啦。好，我哋數下啲水果啱唔啱？呢個係2個菠蘿，1、2，啱啦。呢個係3個士多啤梨，1、2、3個士多啤梨，啱啦。呢個係4個奇異果，1、2、3、4個奇異果，啱晒。好，我哋將汪汪狗幫佢食咩好啊？汪汪狗食魚，啱唔啱啊？唔啱喎。汪汪狗食雞髀，佢唔食雞髀嘅喎。汪汪狗食骨頭，小狗喜歡吃骨頭，幫佢返屋企啦，幫佢攞骨頭食啦，食，小狗喜歡吃骨頭，小狗喜歡吃骨頭。我哋睇下邊一個大啲，邊個細啲？西瓜係大啲定細啲啊？西瓜係大啲，蘋果係細啲。咁雪梨大啲定係車厘子大啲啊？車厘子細啲。乜嘢水果比個雪梨細啊？就係呢一個車厘子啦。